好啦，跟住我哋咧有一個特別嘅回合，就係聲量大比拼嘅。點解要搞呢個回合出嚟咧？我哋講明嘅咧，今日群星遊樂場咧一定要將所有嘅獎品送晒出去，但係玩咗咁多回合咧，剩翻個獎品咧係超過20份。而家名貴大獎咧包括有洗衣機啊，價值7000蚊嘅卡拉 OK 無線咪啊、吸塵機啊、名貴梳化床啊，價值2000蚊嘅場地禮券咧，全部仲未送出嘅。咁我哋決定咧將呢20份獎品咧劃一次過，邊個最大聲就邊個攞晒佢，好唔好啊？邊個歡呼聲最大就攞晒佢啦。好嘛？咁我哋有個分貝機嘅，就會顯示出你哋嘅聲量邊個最大。清楚未？清楚。咁點啊？我哋可以開始㗎啦。邊個出嚟開始先好咧？冇所謂啦。男仔先啊，好啦，咁就黑勤啦。今次黑勤啦。黑勤。好啦，咁我就要 reset 咗佢先嚇，大家咧就唔好嘈住嚇，保持肅靜先。大家靜一靜。保持肅靜先嚇，等我撳咗佢先。哇！好討厭啊！就係123.9嘅。係，小慧記住喎嚇。哇！喺度聲浪都相當之大啊！邊度嗌？好啦，跟住我哋又要保持肅靜，保持肅靜，唔好住，唔好住。扯蝦咁嘅。約咗啊！約咗啲落119.8。咁啊，黑勤呢次咧贏咗呢啲賺獎品翻去嘅機會好大啦！女仔唔好關淑儀啦，關淑儀 ，Jenny，大聲啲啊 ，Jenny！好，而家靜啲先嚇。儀態啊！哇，好驚人啊！不過都係得118.6啫。都係唔夠黑勤啊！海美，呢次一定要爆冷門嚇大家，原來你可以好大聲嘅嚇。等陣先嚇，靜啲先。哎呀！123.5，贏咗，贏咗啊！黑勤贏一啲咁多啊，23.9啊！哎呀，爭少少㗎嘛！哎呀，仲係輸咁抵啊！第2名啊，輸啊！咁即係話黑勤嗱，呢度你就可以攞多19份獎品啦。呢份清單咧全部咧係你自己數啦，你自己數啦，你 keep 住佢啦嚇，唔該你啊，獎品大師。有洗衣機啊、吸塵機啊，總之好多啦。且慢高興，你未必代平安嘅。因為跟住我哋進行呢個就係問心有禮，你哋每一位嘅獎品隨時會送晒俾其中一位嘅現場嘅幸運兒嘅。好，麻煩你俾一個抽獎箱我，而家點解要抽獎一位現場觀眾出嚟啊？睇下邊位可以有機會攞到我哋嘅獎品先。係號碼咧，聽住啦，聽住啦，就係00866000866。00866，要18歲以上，18歲嘅，18歲以上，你18歲以上啦。啊，你係咪真係夠18歲啊？係，好啦，而家咧我哋不如咧總結一下我哋，夠啦，總結一下我哋啲嘉賓嘅成績啊，啲獎品。你咁細個18歲？係啱。貴姓啊？貴姓啊？黃小朋友啊，都黃先生啊，18歲以上啊。得啦，信你啦，唔使抄啦，信啊！問條問題先嚇。頭先咧呢個我哋玩呢個分貝機嘅時候咧，邊個最大聲攞曬我哋啲獎品走啊？李克勤。哇！係啦，發完獎咩有機會咧同我哋嘉賓咧爭獎品啊！咁啊麻煩佢咧就去個幸運輪嗰度咧轉個圈啊！跟我過嚟，跟我過嚟。大家希望佢轉到邊個名出嚟啊？李克勤啊！小慧有幾多份獎品啊？李克勤一共有29份，打破曬所有嘅紀錄啊！有幾多份睇下你嘅彩數啦，嗱，起碼1個圈啊嚇，大力啲，大力啲！你唔係咁樣喺黑衣兜度攞飯食㗎嘛？人哋都得幾份咁少，你真係唔係幾好彩啦！真係好耐冇食飯，想食飯。海美，你轉一個圈啊！你自己轉一個圈睇，俾幾多份禮物啦？大力啲，大力啲，轉啦！都叫你唔好喺黑衣兜度揦飯食啦，人哋得嗰幾份你都想攞埋，好啦，多謝晒你啊，多謝晒你啊！係咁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嘅群星遊樂場咧，到今晚為止咧已經係全部完畢㗎啦嚇。呢度咧多謝晒所有參與嘅嘉賓嘅。係咁啊！我哋今晚嘅總冠軍咧就係啊黑勤啦，攞咗好多獎品啊！呢個時候佢應該都唱翻首歌俾我哋聽下啦。係啦，就投奔愛海嘅，有請李克勤。遊樂場可以講話皆大歡喜啦，大家都滿載而歸。不如咧，我哋各位現場。
場觀眾每人都會有紀念品一份送俾你哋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咁我哋今晚嘅節目咧圓滿結束㗎啦，咁再一次多謝晒所有嘅嘉賓啦嚇，咁啊星期三晚嘅歡樂今宵再見咯噃，拜拜。拜拜。